咁其實咧，我今日介紹嚟睇好嘢，除咗睇桃花之外咧，馬鞍山公園裏面咧，我覺得啲花即係管花嘅人咧係好勤力嘅，好好打理嘅。佢又種咗唔同嘅花，有其他花都有。係啦，有其他花嘅。咁我所以咧就想介紹大家咧去睇下啲其他花嘅。好啊好啊。嗱，乜叫馬英丹？馬英丹我記得啦，以前僆仔行山時見到啲咩叫臭草花嘛。係啊，臭草嘛，或者五色花咁上下啦，係咪五色梅、五色花咁上下係嘛啲啊？有嗰啲嚟嘅。好似叫五色梅啊。五色梅同埋臭草。咁咧嗱，大家睇下咯喎，因為咧啲花嗱，我行到埋去都唔臭嘅。唔應該臭草啊。咁我唔知係咪個名嚟啊？定抑或人即係啲人求其俾個名佢咧就唔知啦。咁但係咧，你睇到啲花咧有唔同顏色嘅，有粉紅色、有紅色、有黃色、有橙色，仲有一堆花裡面有幾種色都有嘅。係啦，咁咧係啦，所以馬英丹花亦都係叫做五色梅，就係咁解啦。咁除咗呢個馬英花咧，咁之外咧，仲有呢度係有玫瑰嘅，而呢個玫瑰咧就係大種玫瑰嚟嘅。咁但係咧，由於佢嗰個俾風吹啊，就吹到佢歪咗，咁變咗咧就佢係並在一起。咁但係咧，嗰三朵花係同一個枝出嚟嘅，係好壯嘅。而我哋當日去到嘅時候咧，我哋就發覺咧，就佢已經最靚嘅時候過咗，但係咧就仲未謝，仲未謝。除此之外咧，喺個小山丘下邊咧，就有朱槿花啦，我就大紅花啦，係啦，又叫做大紅花啦。咁佢咧就大紅花咧就有幾種嘅，有幾種嘅，係唯一有樣嘢唔同咧，就話個花心花蕊嗰度咧，就大家睇落去就好似差唔多嘅，咁但係啲花瓣咧有少少唔同嘅。因為呢啲花瓣係攣攣地嘅，朱槿花係啊，叫朱槿花。除此之外咧，仲有咧叫做葦牽牛。牽牛花即係牽牛花啦，應該。我又唔知係咪牽牛花，即係總唔知佢咁樣講。我喺網上查嘅，佢就有一種顏色啦。牽牛咯。嗱，佢呢種花咧，除咗粉紅色之外咧，佢又有唔同顏色嘅。知唔知啊？我印象之中。有橙，有橙色，有白色，有黃色，即係總唔知你睇佢嘅形狀咧，咁你就知啦。OK。咁呢度咧，呢個公園咧就喺某一個位置咧，就係擺放係最多呢啲花嘅。咁另外咧就有波斯菊啊。波斯揾過你啦。呢個我又唔知啊，又係一個名啊，係咪波斯種植嘅菊花咧？呢個似乎係啦，我都叫咩波斯。咁同埋咧，通常咧波斯菊咧喺好多相片上邊咧，外國嗰啲相片咧，佢影得好靚嘅，就有一個斜坡上邊，就有唔同嘅高度，有唔同嘅顏色，然後喺低炒上去咧就好靚嘅，就影埋嗰個藍天白雲，係好靚嘅。咁但係由於呢度都好山好矮，我瞓埋起地。都冇用，都炒唔起。咁啊，所以呢啲花都好靚嘅。一兩色啫，得兩種啫喎。紅色、粉紅色啫喎。有白色嘅，有白色嘅。都好似有黃色嘅。咁但係個問題咧，就係睇下嗰個人咧，栽種嘅顏色點樣擺法嘅啫。咁同佢真係喺外國影相嗰啲咧，喺野地咧。就真係唔同晒啊！唔同嘅，係好靚嘅，我見過啦。咁嗱，再下邊咧就黃色啦。黃色通常咧，我哋影相咧就好怕影嘅，因為如果有陽光咧，啲色係散嘅，就影咗一撇嘢出嚟嘅。咁可能咧就係嗰個天造美啊，特登俾我影到咧，就俾大家睇到，因為大家有福氣可以睇到。呢個叫時鐘花。時鐘花。咁咧點解叫時鐘花咧？我最初都唔明嘅，但係我睇下朵花咧，我覺得咧佢個形狀咧，佢中心係圓形嘅，就一格格，就好似個鐘咁樣嘅，就佢啲花瓣就不斷開咧，就不斷生長，就好似不斷轉咁嘅。OK。咁唔知係咪咁嘅命名啦？
嗱，正話就介紹睇桃花啦，而家睇李花啦，睇你嘅花，睇你嘅花啦。但係咧，如果喺網上查咧，佢叫做麥理花，即係冇理佢，麥理花即係冇理佢。係啦。咁有一啲咧嘅講法咧就叫李花，哦，或者唔知係咪讀歪少少音係咪叫李花咧？我又唔知啦。都幾靚，我白白。啊，白白地嘅。咁咧就我今次介紹俾大家睇咧，就有即係話唔同嘅形狀嘅李花。好。咁我話俾你聽，唔係淨係白白地嘅。嗯。咁呢個咧就係山茶花，係紅山茶花，未開嘅。含苞待放。咁咧就佢開花嘅時候，開好大朵嘅，啲葉咧全部都紅色嘅。由呢隻咧都好吸引蜜蜂去食嘅。我曾經喺某笪地方影咧，只要佢再開大少少咧，啲蜜蜂入得到去咧，我曾經見過3-4隻蜜蜂係擁埋去喺度採花粉嘅，好勁啊！嗱，呢個更加得意啦，嗰個名叫咩啊？叫咩啊？蛇乾，蛇乾乾啊！哦，即係話咧，出千啊，好似擔挑咁樣，即係擔乾。擔乾係啦，咁佢叫蛇乾。咁因為咧佢嗰個花嘅中心咧都係向上指啊。如果你當睇唔到紅色嘅花瓣咧，係咪好似綠色嘅一支竿，都係一支矛咁樣樣咧？係咪？就幾得意嘅。好啦，除此之外咧，我哋睇到有勒杜鵑嘅。勒杜鵑呢個色咯。哇！呢個勒杜鵑咧，離遠一睇咧就好靚，好靚，啲顏色係好多咁係吸引你去睇嘅。咁我咧就喺佢開花嘅下邊，向上天影嘅。我咧就特登俾大家去睇下。咦？仲有好多嘢添喎，見到。係啊。咩蝴蝶啊？唔係蝴蝶，葉嚟嘅啫。因為當日咧，蝴蝶咧，因為天氣凍啊。好少蝴蝶出啊！蜜蜂有蝴蝶嘛？蜜蜂咧，我都係無獨有偶，可以俾我影到一隻半隻。佢都係我睇桃花嘅時候，都係得2-3隻飛下飛下嘅，因為天氣凍啊。係啦。嗱，咁呢個咧就係蛇乾，含苞待放嗰剎那開始開花，開始開花嘅時候咧，佢就出嚟啦。咁你會睇到咧，就話佢一支咧就最少都有3-4朵可以開嘅啲花，係啊，見到其實都唔錯嘅。咁呢隻花離遠都可以一望咧就望得到噶啦，即係只不過就話可能啲花托咧就比較冇咁密啊，係撒開嘅。咁另外呢個咧，哎呀，頭先唔係呢個係咩嚟㗎？葉嚟咯。呢個咧啱啊！你睇落去就好似葉嘅，好似葉嘅物體，其實咧。我估係一啲都係一啲花嘅物體，係嘛？咁咧，因為嗰個葉嘅頂頭咧有一粒咧好似有顏色嘅物體出嚟嘅，但係我喺網上咧我又查唔到，咁我睇下我日後仲有冇機會咧撞翻去咧，我就再影一影俾大家睇，再查一查佢究竟係咩？開完花應該清楚啲嘅。係咩物體嚟嘅？因為太過細粒啊，因為我已經特登係放大嚟影噶啦。咁所以呢個公園咧有好多古靈精怪嘢㗎，你可以留意睇下㗎。我有陣時又影到變色龍啊。哦，即係蜥蜴啦。係啊，蜥蜴仔，蜥蜴仔。呢個蛇嗰啲啦叫做。係啦，亦都係類似啲石龍啊。石龍係一畫畫㗎嘛。即係分唔識㗎，唔識㗎都係當佢係當食嘅蛇㗎啦，唔理佢。係啊。冇問題嘅，冇問題嘅。咁，但係即係要有機會碰到撞到咯。嗱，跟住呢度咧就叫做沖天閣。你睇到咧，呢啲都係好似人哋啲熱帶植物嚟嘅，一支支就向上嘅，咁佢都幾特別嘅，因為一深一淺啊嘛。你一經過驟眼望望咩嚟㗎？咁你就睇到原來一高一矮，叫沖天閣。呢個我都係喺網上去抄翻嚟嘅。除此之外咧，有紫蟬花。紫蟬花咧就乳紅色嘅。乳紅色嘅。好沉色。係啊，好沉色嘅，同埋咧佢一係唔生咧，佢都係一堆堆嘅。一堆堆嘅。
咁由於天氣關係啦，冇咁好樣嗰啲我都唔影啦，啱啱先？我梗係影一啲好樣嘅俾大家欣賞下啦。OK。咁馬鞍山公園咧有個幾特別之處咧，佢會做一啲咧一堆堆嘅花成為一個背景嘅，係可以俾你叫做影下相打下卡啦，咁都唔錯嘅。咁佢係會襯托一啲石啊，前面擺唔同嘅花啊，有陣時擺玫瑰啊，即係有陣時都會擺蛇乾啊，又有陣時又擺。而家擺咩？擺韋牽牛啊！哦，係啊，韋牽牛嗰啲。係啊。咁海旁嗰度咧，仲有啲樹嘅。咁我依個咧，我特登影嘅，因為佢幾得意嘅。咁點解要擺？因為咧，佢啲葉咧係向上嘅。向上山啊！啲枝咧，佢又唔會耷落嚟嘅。六法松冠咁樣喎。係啊，好似六法松冠咁啊！又好似人哋舉起武林聖火靈咧，個個向上升，向上即係向上表態嘅，係幾得意嘅。咁講完個向上啦，我哋睇翻向下啦，係咪？向下係咩嘢嚟咧？就係湖尾天門冬。咁咧，佢又係好吸引我嘅，因為咧佢係清淡色嘅，清淡嘅綠色嘅。係啊。就睇埋去咧，就好似啲尾巴咁樣嘅。估唔到咧，佢真係叫做湖尾天門冬，就好似尾巴咁樣擺下。啲天門冬一種，好大棵嗰啲天門冬。係啊。咁啊，所以都幾吸引嘅，同埋佢都幾大棵嘅，其實都可以打卡嘅。係咯，好似即係狐狸尾巴好似。係啊，嗱，仲有樣嘢咧，就更加會俾你睇到啊，綠玉樹叫光棍樹啊。光棍，因為點解啊？一支支嘛，冇料到嘅就唔係光棍。冇葉係咪？冇葉喎，光棍喎，呢個就係右手邊嗰棵啊。亦都似人哋啲珊瑚咁樣啊。都似珊瑚嘅。係嘛？光禿禿咁樣，葉都冇喎。就幾得意嘅喎。咁隔離嗰個咧就龍骨。龍骨就硬刮刮嘅，同埋咧就有啲刺嘅。金絲貓籠嗰啲好似。唔同我知唔同。呢個咧就好似冇乜葉嘅。咁咧就你睇到佢一支支咧伸出嚟咧，就好硬嘅。就好似人哋啲仙人掌，但係咧仙人掌就扁踢踢嘅。佢咧就三角形咁樣嘅，係幾立體嘅。就龍骨唔知係咪夠硬嘅咧？咁除此之外咧，我哋仲有嘢睇嘅，就係紅花羊蹄甲。羊蹄甲。咁你同洋紫荊咧就好近似嘅。係咯。咁但係咧，佢就唔係洋紫荊嚟嘅，但係咧就大家個樣咧有少少似嘅。咁但係我就由於咧我霎時間我都醒唔起咧兩個有咩分別，咁我就揾翻再話俾大家聽。我知洋紫荊就係香港市花咯。係啊，香港即係大家個外觀啊，差唔多，好似差唔多啊，但係有少少唔同嘅。我就知道咧，洋紫荊就將佢移植，即係叫咩剪枝啊，剪枝移植變咗下邊有洋紫荊啊，將呢啲同人哋夾。咁一個邊個生上嚟嘅？咁呢個就唔知啊，只係想俾大家去欣賞下羊蹄甲點靚法，都幾靚嘅。咁咧除此之外咧，嗱呢啲花大啦，我俾咗小花嚟，又識啲小花嚟，哇！生間蘭。即生眼蘭花嘅，生眼蘭。可能都係蘭花嘅一種。我睇佢嘅細咧就似咯，似蘭花咯。咁間字即係日本個首相菅義偉就呢個菅咯，生菅咯。睇錯咗佢。係啦，就千祈唔好生官。菊花頭睇錯頭。咁但係呢種花咧就幾得意嘅，佢一開出嚟個底咧係紫紫地白白地嘅。生間蘭係好靚嘅，但係呢啲咧。就係需要你留意去揾嚟睇咯，咁所以你諗唔到就話喺一個公園裏面咧，就有唔同嘅花嘅。你真係有做咗花王喎你。係啊，花即係睇下揾唔揾到花神啊嘛要。咁嗱，呢個就係時鐘花嘅細朵。咁如果你就咁望佢咧，有陽光睇嘅時候咧，啲光比較散咧，你就睇得冇咁清楚啊。咁但係個形都好靚嘅。
嗱，咁我都講緊啦，好多時就係話佢喺一啲地方仔咧，公園嗰個管理人咧，佢就會擺唔同嘅花擺埋一齊啦。咁佢將波斯菊啊，將唔同嘅花咧又擺埋一齊啊，咁又幾靚嘅，你又可以打下卡都得嘅。嗱，仲有麥理花，又係李花，係啊，又係李花啦。咁呢個咧就冇咁大堆嘅，咁啊即係好簡單，就話佢前後或者叫上下都有嘅，咁都幾特別嘅。咁跟住咧有個叫做紅龍草，紅龍草佢都係一堆堆嘅。係咯。咁點解叫紅龍草咧？咁我就唔知道啦。咁但係咧啲花咧類似一個波咁嘅。佢哋花嚟㗎。花嚟㗎。花嚟果實啦。花嚟嘅。一嚿係啦。個果實嚟添，結咗果添。咁我就話俾你聽咧，梨花好似咩啊？櫻花咁啊嘛。咁呢種似唔似啊？似唔似櫻花？啲瓣多好多。因為咧佢中間粉紅色嘛，但係我哋正話見到嗰啲梨花咧，全部都係白心啊嘛。我粉紅色心。係啦，而家就有少少粉紅色嘅。咁但係切勿記佢係櫻花，因為櫻花咧冇密嗰啲花托就冇咁密嘅。冇密。咁啊都好似係單托嘅，即係幾邊種咗知道，聽人講話。咁啊，所以大家要留意下。總之太過多托嗰啲咧，就通常都係梨花啦。桃花紅、梨花白啊，就係咁解啦。係嘛？咁啊，到最後咧，好叫做書包啦。係啊，冇錯啦，拋下書包啦。咁啊，到最後咧，呢張相咧就係萬綠叢中咧有紅有黃，係咯，有一笪白色嘅物體。反光嘅物體啦，見到。因為咧太陽曬落去咧，就係一隻蝴蝶就係黃色嘅蝴蝶，咁啊好散光嘅。凍到走晒。我話唔係咁多出嚟，但係唔係代表冇，即係所以咧，如果依個公園咧喺夏天啲花盛放嘅時候咧，或者喺秋天嘅時候咧，咁你將會見到有唔同嘅蝴蝶飛下嘅。咁如果你喜歡影蝴蝶嘅，咁啊影咯，啱唔啱先？好啦。到最後啦，關照下啲老友記啦。哇！咩嚟㗎呢個？呢個就香港花卉展覽，係啦。今年啊，知唔知喺幾時啊？咁我就差唔多啦，你先介紹㗎啦。3月14至3月25號。哦，10日到咯。係啊，知唔知佢今年嘅主題叫乜嘢啊？主題知咩名啊？叫咩花咗點樣啊？綻放啊嘛！綻放啊！綻字唔識讀添。綻放英姿係啦，就係花綻放，就係秋英。主角就秋英。秋英啊？係啦。唔係菊啊？秋英啊？咁咧，我哋咧就叫波斯菊嘅。哦，介紹過啦。係啦，就介紹過嘅。咁佢就叫秋英。秋英啊，叫做。咁我秋英唔春英。基本上咧就秋天嚟㗎。咁佢個名又咁叫專登。佢個名係咁啊，咁啲花種係喺邊度嚟咧？我都唔知啦。咁啊，所以咧就係介紹俾大家去睇嘅。喂，但係據聞話要收錢嘅喎，好鬼貴嘅喎，10幾蚊嘅喎。成日10蚊咗記得以前。10幾多蚊啊？10蚊咯，成日以前啊。以前啊。咁大日。係啊。舊年好似10蚊咯，即係雖然我唔使錢，但係好似收10蚊嘅，真印象中。好似14蚊啊。今年14蚊啊。咁鬼貴嘅。佢乜都加啦，係。長者減，係啊，車費咪減啊？減啊！唔係車費，即係冇資助你，資助少咗啊嘛，我都俾多咗咯要。咁但係如果喂我陪你去嘅，我又冇60歲嘅時候，咁我真係要嘥10幾蚊哇！你冇60歲，睇嚟唔止喎。如果你冇啫係啊，我冇60歲啊嘛，啱啱先。即係話入長者就60歲以上咧，就免費入場嘅。係，咁我咧？我陪你去喎，你陪我，你60歲都係免費㗎。我唔夠60歲啊！你唔夠60歲，返咗幾年先咧？如果真係唔夠歲嘅，真係唔夠你60歲嘅咧，唔夠稱係點啊？即係你當係照顧者入咧，都可以免費喎。聽講係幾多個啊？免費者？你一個人拖你得啦，係嘛？唔使咁多人拖你啊。哦，咁啊係，咁啊唔使抬轎咁抬嘅，唔使食係喎，都得喎。4人大轎係喎，4人抬都食咯，免費，得5個免費咯，可以得㗎。但係我話俾你聽
坐轎嗰啲係官嚟噶嘛，你唔係官，你又要落地行噶啦。咁都免費啊嘛，免費一個咯，即係兩個可以 OK 幾好啊。嗱咁啊，大家咧就留翻啲時間去睇下啦，幾有心即係㗎。睇下啲花咧，嗰個人都開心啲嘅，千祈就唔好淨係留喺屋企，因為留喺屋企咧對住四埲牆咧冇癮嘅。今年要去咯，咁出年死都去啦，又貴咗啊嘛車費。係啊，咁啊仲係免費2蚊，可以去多啲。2蚊嘅時候，我哋就應該把握我哋嘅時光，歡歡樂樂去咁我哋既然係咁嘅時候，我哋依集咧就到而家啦。而家就完快。係啊，完㗎啦，係啊，咁同大家拜拜啦。好啊，咁就拜啦。拜拜。